好，Easy，阿欣帶你睇多啲。Hello，咁多位朋友仔，你哋好，我係阿欣。呢度係邊度呢？係咪深圳啊？今日帶大家嚟行商場啊！行商場啊！呢度嘅話咧係中山南頭海雅繽紛城。咁相信大家嘅話咧有響中山呢邊咧了解過一啲咧單價總價都比較平嘅樓盤嘅時候咧，我諗海雅繽紛城就一定會有睇過啦。了解過。係啦，呢一個項目嘅話咧哇！佢嘅配置真係非常之正啊！除咗有自己嘅呢一個啦，海雅繽紛天地嘅大商場之外啦，旁邊就係我哋嘅呢一個輕軌站啦，高鐵站南頭站嚇。喺呢度咧可以咧去往咧整個中山啦、珠海啦、廣州啦，甚至咧接駁咧翻到香港。非常之方便啊！我哋交通嚟講，一落樓就係咯。係啊，落樓就係啦。而家賣緊嘅嗰啲單位嘅話咧，樓下就係我哋嘅高鐵站啦，可以直接接駁過去啊。跟住落樓就有個大商場，呢個商場勁大啊！除咗我哋平時咧比較常見嘅，例如好似 Luckin Coffee 啊，跟住咧喜茶奈雪啊、麥當勞啊，跟住一啲 Starbucks 啊飲品店之外嘅話咧，咁我哋都仲有好多比較有特色嘅一啲店嘅，例如咧我哋嘅一啲好似 Outlet 啊咁樣嘅折扣店啦，好多下噶。咁係算係周邊地區嚟講咧比較大嘅一個商場啦。同埋呢度嘅話咧，去順德啊呢啲地方都好方便，好近。呢度去順德嘅話咧，半個鐘都唔使啊，非常之方便噶。喺呢度生活，除咗可以咧喺度咧食到中山嘅美食之外啦，我哋順德嘅都可以食到。帶大家行行呢個商場，好大啊！呢個商場。咁佢啲飲品店啊，各方面呢啲咧就喺街鋪出邊，佢個街鋪都做得幾有特色嘅，我覺得。情景式街區啊，好似話咩蘭桂坊啊嘛。係啊，呢度空間好大下，好多嗰啲牌子店，即係啲服裝嗰啲 outlet 咯。不過呢度好似啲牌子係高端少少嘅。係啊，有 Coach 啊之類嗰啲，即係比較高端少少嘅。睇下呢度有幾層先，好多層下。B2、B3係停車場，B1嘅話有超市啦，跟住有嗰啲好多嘅唔同嘅店，然之後咧1樓就係嗰啲美妝啊、運動品牌服飾啊，同埋咧我哋有嗰啲新能源汽車嘅展廳，例如極氪啊之類嘅都有。小鵬啊。係啦，咁2樓嘅話咧就直接接駁去到輕軌站，啱啱我哋講嘅嗰個南頭站啦。呢邊嘅話就有餐飲啊咁樣。3樓咧就貨小朋友嘅啲兒童嘅玩樂區啊，佢專門樓上咧，我記得佢開業嘅時候我哋嚟逛過，佢樓上就專門有一個區域，兒童區域啊，係小朋友玩嘅，打籃球啊、打波啊咁樣。跟住4樓咧就係健身、KTV、餐飲，5樓就空中花園，飲檸檬茶嘅。所以整體嚟講，呢個商場真係夠晒大啊！逛一逛。佢中庭位置咧，有時候咧會搞啲活動，例如我哋今日嘅話咧，呢度就係整咗個貓卡，專門可以去擼貓。中意貓貓嘅朋友呢度啊，爽啊！嗰啲貓全部都好靚嘅喎。我哋呢一個屋苑其實好多香港人喺度住。係。最開始可能大家比較熟悉嘅肥媽、佘詩曼啊、薛家燕啊，都喺度咧就買咗嗰個樓啦。咁後期嘅話咧，其實仲有好多嘅香港藝人朋友啦，喺呢度咧有置業啊咁樣。因為佢其實總價比較低，平啊。係啊，幾廿萬一間。就好似啱啱我哋係售樓部咁樣，其實我見到有好多香港人喺度簽約啊。係啦。而家佢最細嘅啲單位係39平方，按照9000蚊一平嘅單價嚟計嘅話咧，係30零萬就有一間，非常之抵玩。現樓仲要帶埋裝修啊！啲貓貓好大隻喎。好多人喺度玩。係咯。好，咁我哋嘅話咧就一齊去睇睇而家賣緊嘅呢啲貨啦。
而家帶大家睇嘅呢個戶型嘅話咧，就係我哋最熱賣嘅一個細單位，39平方可以做到1房1廳，仲要有埋咧外露台啊，非常之唔錯嘅一個設計嚟嘅。大家可以睇睇，一入門口嘅話咧，係我哋嘅衛生間嘅位置。衛生間佢都唔算話細嘅喎啊，其實同即係住酒店嘅嗰啲衛生間差唔多，係啊嘅。呢個戶型嘅設計幾舒服㗎，由入門口咧一直到我哋嘅露台呢一個位置嘅話咧，我哋嘅進深係5.7米啊，5.7米。係，然之後嘅話咧，我哋整個客廳嘅一個闊度啦，由呢面牆到呢面牆嚇，一共係去到5.5米。5.5米。所以整個戶型嘅設計係一個比較方正嘅一個戶型嚟嘅嚇。呢個戶型就好適合咧一個人住啦，或者係咧小夫妻居住嚇。因為我哋嘅空間好充足，同埋咧我哋係標準嘅1房1廳嘅設計嚟嘅。咁就算係有朋友過嚟坐下咁都好咧，唔驚尷尬。我哋唔係嗰種開放式，係啦，即係直接喺個廳度擺張床。係啦，我哋就會有一間完整嘅房嘅。呢個動靜分區嚇，生活區同埋休息區嘅話咧係完全區分開嘅。咁呢個隱私度會更加高一啲。同埋大家可以睇到我哋嘅呢個房間啦，放一張1.5米嘅床，再設一個櫃咧，都係完全夠位㗎嚇。呢張床就係1.5米床啦。呢邊可以整個衣櫃咯。冇錯啦。整體嚟講嘅話，呢個戶型就比較舒適啦。咁同埋咧，最值得我哋關注嘅係咩咧？就係佢有一個外露台。呢個外露台嘅話咧，你用嚟放洗衣機、晾衫係非常之好啦。同埋咁細嘅戶型咧，有外露台嚟講係非常舒服嘅，通下風啊咁樣呵。大家可以通過我哋嘅鏡頭睇到啦，對面亦都係我哋屋苑啦第一期，你可以感受下佢嘅一個入住率。我哋呢個屋苑相當於係周邊嚟講嘅話，入住率最高嘅一個樓盤之一啦。而且樓下好多呢啲租售中心啊！有租售中心係因為點解咧？係因為呢邊嘅租售比咧係比較高嘅，好似而家大家見到嘅呢個39平方嘅1房1廳啦，我哋嘅成交價大約係35萬左右啦嚇。咁但係呢邊嘅話咧，個租金咧係可以租到差唔多接近咧1000蚊，所以整體嚟講嘅話，租售比係比較高嘅，哦。而且我哋現時嘅話咧，呢一個單位咧，亦都係咧係最好買嘅一個單位嚟嘅。性價比高啊！性價比高。如果俾我嘅話咧，我就會揀呢個舒適型嘅2房啦嚇，54、55平方嘅面積咧就已經可以做到咧標準嘅2間房，仲要有一個超大露台啊！我覺得呢個戶型嘅話住起身真係相當之舒服㗎。哇！咁樣而家你一睇，即係個感覺上咧就同公寓有少少差別嘅喎。就係住宅，係啦。除咗我哋嘅廚房係呢種咧開放式，咁其實自己可以加我哋嘅一個屏風啊，或者係間斷咯。如果唔係嘅話，咁樣整體嚟睇，其實就同住宅係一樣嚇，真係非常之開闊。嗱，我哋呢個廳位咧，一入門口咧喺呢度到呢度，我哋整體嘅呢個廳位咧係去到4.7米嘅一個進深嘅，係啦。咁然之後咧，整個廳係方方正正，非常之舒服㗎嚇。咁2房1衛嘅一個設計啦，大家可以睇睇我哋嘅房間咧，呢個係主人房標準嘅大房，有成3.2米嘅一個進深。哇！呢個就真係擺咗個衣櫃喺度，仲有個飄窗台俾你添喎。係啊，呢間房可以放到咧1.8米嘅床都 OK 㗎。而家佢放咗張1.5米床，已經可以做到3邊落床啦。咁整體空間係真係比較舒服㗎啦。55平方有成3.2米深嘅一個房間，所以呢個算係比較舒適型，唔錯，比較舒服嘅一個設計啦。咁仲有我哋嘅亮點喺邊度咧？亮點係喺呢個位置下，我哋嘅外露台。我哋呢個外露台嘅話咧，非常之大嘅，進深係2.5米啊！係咯，進深2.5米，你睇下呢個露台，其實可以間成3間房。如果你多人住啊，我哋呢個露台可以砌多間房出嚟啊！咁你睇下我哋另一間細房嘅話咧，就係咧呢個外露台咧分隔出嚟嘅。哦，你睇下，係喎，呢個你可以整個即係影音房啊。小嘅客房咯，係。如果係平時咧有家人啊上嚟住嘅話咧，呢間咧就可以作為一個臨時嘅客房啦，或者平時咧就可以作為書房咯。因為採光好好啊。呢個採光超正啊！你睇下嚇。而家咁樣望出去冇遮擋。係啊。我哋而家嘅話咧，望出去就可以睇到呢個商場咯。我哋樣板間係5棟嚇，咁啊賣緊嘅話咧就旁邊嘅4棟，4棟嘅話有呢隻戶型，跟住咧仲有嗰邊咧靠近我哋輕軌嘅中間嗰棟就係9棟啦嚇，9棟亦都有我哋而家賣緊嘅呢隻戶型嘅。咁啊望到嘅話咧都係外面咧比較開揚嘅一個景觀嚟嘅。嚇呢度可以睇到我哋上面咧仲有嗰個空中花園咧，有呢個夜晚飲嘢嘅地方啊，幾舒服㗎，喺度住都好正下嘅。
呢個戶型嘅話咧，你只需要50萬嘅總價就可以攞低啦，現樓帶埋裝修，即時交樓入住。想要咧房大廳大嘅朋友仔可以睇睇我哋呢一個咧80平方大兩房啊，睇下呢個空間勁唔勁大啊！仲要係橫廳設計喎。係啊，呢一個戶型嘅話咧係一個咧兩房兩衛嘅設計嚟嘅，想要細面積又想要咧2個衛生間，呢個戶型就非常之合適大家啦。由我哋嘅入門口啦，一直至到我哋陽台呢一個位置啊，進深有成6米。然之後我哋整個大橫廳嘅闊度咧係5米闊。呢個戶型80方咋，但係呢個廳位嘅話咧，俾人感覺咧同100方嘅廳咧係冇區別嘅。尤其咧將我哋嘅外露台咧推咗出嚟之後，呢個廳更加闊啦。Jimmy 喺呢個位置影入去俾大家睇下。好啊。不過事實係嘅，你嘅廳咧，俾你嘅視覺效果咧係好大嘅，好大好舒服呵。如果你招呼朋友上嚟坐，你唔講，朋友都覺得你呢個係個100方大戶型啦，絕對唔會覺得佢只有80方，係咪？尤其你睇埋我哋嘅廚房，啱先我哋見到嘅其他嘅細戶型咧，佢全部係開放式，唯有我哋呢度嘅面積大少少嘅呢個戶型嘅話咧，佢係咧有推拉門嘅，係啦，明廚嚟㗎，你睇下有窗口位，然之後咧呢度可以用我哋嘅抽油煙機啊、爐灶咁樣，佢可以用天然氣啦。哇！呢個又唔同啲喎，好正哦。係啦。呢度位置甚至我覺得係可以擺到雙開冰箱㗎，啱啱好。呢個空間好大，睇埋啲房間，呢邊係單獨嘅一個衛生間啊。佢嘅名廁嚟喎，有窗口通風。冇暗房啊，整個型冇暗房，非常光猛啊，好開揚，而且衛生間嘅空間都好大。呢間咧係我哋嘅一個細房，我哋呢個戶型真係動靜分區，冇咩浪費嘅面積，使用率好高喎。係。呢度仲整埋個衣櫃俾你啦。你整咗衣櫃，跟住你仲可以放張細床，即係呢個可以做客房啦，招呼親友咯。咁我哋睇下主人房，主人房嘅空間就非常之大。主人房仲要做套房啊！套房呢樣真係抵死。你又想要2房，仲要2個衛生間嘅，你好難揾到咁樣嘅戶型喎。非常之少有。仲要大橫廳。係啦。好罕有，設計都好好啊，我覺得好實用。而且我哋呢一個房間嘅話咧，整個空間係好大嘅。我哋嘅一個闊度咧係3.5米，一個深度咧去到4.1米，所以你睇下。呢個就真係純正嗰啲住宅房間。正喎。呢個空間，咁而家呢個單位嘅話咧，成交價大約係70萬左右嚇，70零萬咁樣。而家嘅話咧，如果係買我哋海雅繽紛城咧，開發商提供咗好多嘅優惠俾到大家。有啲咩咧？第一咧就有我哋嘅呢一個啦，租金補貼俾到大家，即係直接抵房款嘅。咁第二嘅話咧就送晒咧全屋嘅呢個豪華嘅家電大禮包。即係可以做到咧現樓快速入住，唔需要煩惱。即係買啲家私就 OK 啦。咁然之後嘅話咧，仲有咧係見到樓下嘅商場未？係。咁我哋而家咧會送咧3500蚊嘅商場提貨卡，等你去買。而家嘅話咧，仲有啦，我哋嘅呢一個咧物業管理費贈送俾大家1年嘅一個物業管理費。如果再跟阿欣購買嘅話咧，我哋嘅管理費咧再加碼。咁如果咁多位朋友仔啦，又想咧響中山揾一個安樂窩啦，又想咧交通方便啦，我哋嘅生活配套便利啦，而且嘅話咧總價仲要唔高，又要係成熟現樓嘅話，呢個項目非常之適合啊！建議大家揾阿欣嚟睇睇。